好跣啊！我這晚熱辣辣呀呀，親切拍熱辣辣嘻呀。聽日仲要整咩咧？快啲寫個餐單先，唔好講笑，寫聽日餐單先。辛苦大家食咗3個鐘啊！而家咧就係7月15號朝早6:35啦。咁咧，我哋而家喺濱江市場一帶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係逛街市嘅，就一個咧係我最中意做嘅活動。咁而濱江咧就係係我一個最喜歡嘅市場，因為包羅萬有啊！好啦，我哋行啦。平時我都係啲咁嘅晨咁早嘅時間咧就會出發。係啊，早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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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街市真係好有活力咯，同埋好有趣嘅地方嚟。即係就算同一個街市，你唔同日子去咧，都可能有唔同嘅攤檔。咁更加唔好講我唔同嘅食材啦。啲人幾頹嘅時候咧，我就會去街市㗎啦。你睇下打邊爐嘅貨，你睇下有幾多種，簡直係歡樂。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大嘅海鮮 corner 嚟㗎啦，即係計嗰啲之外，咁咧你見到有泥蟹啦、沙公沙母啦，有新鮮㗎啦、龍蝦啦，有花蟹啦、鮑魚啦，全部游水嘅牛展啊、牛肋條啊，啲名全部唔同㗎嚇，即係我哋叫嗰啲崩沙腩咧，呢度叫白腩啦，牛肋條就即係我哋嗰啲叫坑腩啦，係咪好開心咧？你睇下，你睇下啲紫洋葱淨係發光嘅，真係好靚。老闆娘昨天買了那個，好好吃。對，哎呀，那個唯一一隻啊，好好吃。我可以給那個照片你看嗎？我們用的是那個香港的，對對，蒸起來就是這樣。我們是放那個蔥在下面，之後再放薑，之後拿去蒸，蒸完了之後再放蔥。我覺得好似去行街咁樣咯，你要規劃路線嘅，同女人行街我諗都有啲似嘅，即係一定要目標為本，唔寫 shopping list 就去出咗呢個市啦。其實呢度好大，我諗入到嚟開始都會有迷路嘅感覺啦。哎呀，好開心，但係買唔到咁多生果，擠唔到添。唉，所以我好怕行呢邊，好掙扎嘅啫。買2個又好似太少，買太多又會壞。2啖飲完，唔係佢少，不過我大啖啫，冇嘢飲啦已經。嚟呢度每一次你都會覺得好 amazing 嘅，即係哇！原來呢啲係咁樣嘅咩？咁樣你真係覺得，哇！喺搣埋殼喎咁啊！哇！啲腸咁乾淨，即係類似啲咁樣，你每一次都發現新鮮嘅嘢嘅，永遠都唔會悶咯。但係又買唔到咁多試啦，咁但係就永遠就係好興奮咁諗下，啊第時可以叫邊個上嚟一齊試下咁樣咯。今日就同大家交代一下我個病啦。咁咧我個腦裏邊咧係有1粒4.2 cm 嘅瘤，咁個 size 係比乒乓波要大嘅。而最主要咧，呢個腦咧已經係喺我左腦，同埋壓住咗個腦幹。個腦幹係已經彎曲咗。如果大家仲記得，就係我2020年9月尾嘅時候就話就即係完全退出政壇啦，就即係想有段時候休息一下啦。喺好多條件平衡之下，我就決定嚟台灣。即係坦白講，我係從來冇諗過我要離開香港嘅。我由細到大喺香港讀書，喺香港成長，即係老土啲講句，我有嘅嘢全部都係香港俾我嘅。咁我亦都覺得好似喺香港最艱難嘅時候，我就掉低咗佢，包括
香港人啦。咁所以嗰種感受係好難受啊！但係你問我再喺嗰度，我究竟可唔可以做到啲乜嘢？我驚我連自己嘅身體都未照顧好，即係個身體包括係情緒上邊啊，或者我康復上邊啊咁樣嘅情況之下，咁我就咁亦都同咗朋友商量，咁所以佢哋都覺得快啲走啦咁樣，或者係時候走㗎啦，唔使即係唔好喺度糾纏啊，叫我。咁就同埋我諗即係要明白嘅都會明白嘅嚇咁樣，咁亦都有好多嘢都未必可以完全交代啦。我亦都冇諗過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可以再交代返，坦白講。當然過到嚟之後，即係正如我講啦，即係好多情緒上邊嘅嘢啦，同埋又唔係好想見人，即係自己未 ready，咁所以咧喺揾到個地方住之後咧，就發掘咗一個久違了的興趣咧，就係煮嘢食啦。其實咧，我離開香港帶過嚟嘅呢個 kitchenware 就係呢一個煲啦。有煲係咪好靚咧？呢個煲仲係好實淨。鏗鏗聲嘅真係，佢跟咗我10幾年㗎啦。咁咧，我哋專係每朝早我嚟煲麥皮㗎。發展到今日咧，就變成咁樣啦。咁我試下拉晒2層出嚟啦。咁咧，鑊蓋點解會有2個咧？就係因為我買咗一條較大嘅魚，咁嗰個魚頭魚尾塞爆咗隻鑊咧，咁但係呢個鑊蓋咧又冚唔晒佢個魚頭魚尾，咁我就要撲出去，撲出街度買一隻符合我個鑊嘅闊度嘅一個鑊蓋啦。咁呢度所以就有2個鑊蓋啦。咁咧呢個鑊係我自己孭翻嚟，即係喺呢度買嘅。其實我最初煮嘢食嘅時候，第一可以俾我個人冷靜。即係個情緒穩定好多嘅，即係其實我初嚟到係好少睇香港新聞，但係其實部手機仍然係彈香港新聞出嚟，一定會睇嘅啦。咁我嗰陣時係我一路煮飯咧，一路聽住香港嘅即係流行曲嘅。所以我有陣時煮嘢食嘅時候咧，我突然間覺得我喺香港，雖然我喺香港煮嘢食啊，我要 emphasize 呢樣嘢，但係嗰樣好古怪，我連我自己都覺得好迷離嘅，即係我好似身處喺香港煮緊嘢食，但係個事實就係我唔係，同埋我喺香港亦都唔會煮嘢食。我聽緊嘅歌就係我食材嘅調味料咯。我今日諗住煮一個咧係呢個叫做意大利粉，係呢一個蜆意大利粉，即係 vongole。time 啊，8分鐘。假懷念，難道在哇！次次都係下半 round 係特別肥美㗎，哇！好勁，肥到好逼啊！慢慢亦都發現咗，其實有好多香港朋友都好掛住香港嘅味道。我有2次嘅機會咧，見到有朋友喺我屋企食我整嘅即係一啲香港味道嘅時候，我見到佢哋嗰種反應咧，我就好深印象。因為其實即係坦白講，有好多朋友都未必會再返香港。或者唔可以時時翻到香港，或者唔可以再翻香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可以喺我手上，我可以試下可唔可以煮到一個佢哋認識香港嘅味道。咁我覺得對我嚟講，我都係一個榮幸。打俾我自己都想喺呢度去製造翻我自己嘅回憶，味道嘅回憶。我相信我做得到。我亦都希望可以用本地嘅食材。再加埋我對香港咁耐嘅認識，可以做到呢種味道咯。有剩嘅咁樣啦。其實我覺得你哋嗰啲碟好似唔係好夠大咁樣咯。唔好意思啊，揾個機會即係一次過清理案發現場。過50啦，咁不如都試下繼續尋夢啦。咁就所以就決定開餐廳。咁但係當然咧，嗰個餐廳佢主要嗰個走嘅路線啦，
客群啦，咁嗰個都要諗得好清楚啦。咁所以反反覆覆好多次之後咧，就決定係做一個私房菜。咁而係我真係自己會落廚嘅，唔係真係即係淨係去招呼朋友嘅。雖然我都好中意招呼朋友。而家開始揾鋪啦，咁但係冇想象之中快。我差唔多放咗聲氣出去1個月，我連一個鋪都未睇過。咁呢個係對我嚟講係即係完全係意料之外。久違嘅興趣，個興趣咧其實係喺唔好意思，真係失禮啲都要講句30幾年前嘅會考中午，我係有考家政科㗎。當時嘅家政科咧，我哋係要考3個 papers 㗎。咁第一個咧就係要去做一個 time planning，咁咧就要符合個題目煮4隻餸。咁第2個 paper 咧就係你煮出嚟啦，咁仲要係試食嘅。咁跟住第3個 paper 咧就多數係營養學，同埋嗰陣時細個咧好笑㗎，係你每一次煮完咧，其實你所有嘅同學咧就喺外邊度等緊食嘅。咁你係覺得好有滿足感嘅。小女子咧喺香港咧嘅主要嘅 fibre 即係纖維嘅來源咧，除咗我每朝會食火龍果或者橙之外咧，就係嚟自三色豆，仲要係丁嘅。屋企長期有2 kg，office 都有1 kg，冇錯係雪藏嘅。呢個我咪 cut 咗先啦。所以連我嘅同事咧都係冇辦法，係完全冇辦法相信我喺呢邊煮飯。即係初初我話俾佢聽我喺呢邊煮飯，佢會覺得即係你係餵飽自己啫。我由舊年嘅7月左右咧就開始揾鋪啦，咁就揾咗到而家都係未揾到嘅。實鋪我諗都睇過有70零間㗎啦，電話都打超過200個嘅，即係有試過俾出話船金嘅，咁但係到最後可能係法規上面我符合唔到，或者到最後業主可能唔想租俾飲食業嘅，因為呢度其實有好多業主都唔係好想租俾飲食業嘅。最難嘅地方係緣分，係我都係一個示範單位 ，OK， 係啦，咁等緣分到，等運到，我每一刻都係抱住一個熱烈期待，我就嚟會見到白馬王子咁樣嘅心情嘅，係冇錯。就算佢未係白馬王子，我都會將佢變成白馬王子，係啦，我唔會再俾 deadline 自己㗎啦，冇錯。我嘅 deadline 就係由揾到鋪開始計。因為秒秒都係錢，嗰陣時唔同啦。揾到呢個鋪位之前幾日咧，我就同香港朋友傾電話，佢話：哇，開晒木棉花，好靚啊，紅燈檔好靚啊！咁我當然好掛住啦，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同木棉樹好有淵源嘅。我讀聖心啦，咁啊雖然有陣時要搭校車，咁但係巴士就一定行紅棉路㗎啦。咁跟住嗰陣時細個同公公咧去維園，嗰陣時我住北角嘅，咁行過去，咁好快就會見到有棵好靚嘅木棉樹，因為佢真係太直太高啦。咁跟住後尾議會隔離啦，咁所以即係跟住當然啦，即係嗰個紅棉路個頂再高少少，嗰條叫麥當勞道口嗰度就一路同你大家揮手啦嚇，大家都記得嘅話係啦，即係嗰個唔知女鬼定女仔會同我揮手咁樣，咁當然佢另外個名叫英雄樹啦，係啦咁樣，咁所以無論係樹本身嗰個外形，同埋佢仲有英雄樹呢個名啦，同埋我同佢淵源啦，同埋揾到嗰個時間，咁我好希望可以提醒自己，我遇上呢個鋪位係唔容易嘅，咁我亦都好掛住紅棉樹啦。
歡迎入到嚟呢個一間餐廳嘅心臟啦。咁咧就呢個亦都係我最常逗留嘅地方啦。咁而家變成好熟，但係以前係一個最陌生嘅地方，而所有食客都係覺得係最好奇嘅地方嚟嘅。呢個咧就係我叫佢做 Michael Jackson 啦。但係點解叫做 Michael Jackson 咧？係因為佢真係性格巨星啦。第一，第二佢真係我覺得應該係衝出國際㗎。即係呢一樣嘢咧係真係個火力真係好勁。你邊度嚟喎？佢就係得佢咯。咁呢個咧就係阿梅艷芳啦。我就覺得佢係梅艷芳嚟嘅。咁咧佢又真係多功能㗎嘛，即係百變梅艷芳嘛。我仲未係完全 explore 晒嘅，因為呢個爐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咁我就將會去上堂。咁啊，梗係好開心啦！有個樂園喎，係啊，呢個係一個我會流連嘅地方咯，一個我新嘅蒲點咯。咁咯，所以好感激，因為呢個地方係即係唔容易嘅，即係坦白講有即係對一個無論新舊廚師嚟講，一個咁樣設備嘅廚房係好唔容易嘅嚇。咁所以我更加唔可以煮得差咯，冇藉口係嘛？地方又夠大，儀器又夠多。就曾經咧就以為咧自己咧就只不過做個風水佬揾糧，得閒就出嚟招呼客人。Hello， 哎呀歡迎，哎呀又嚟啦咁樣嘅。咁點知而家就變咗做一個風騷老闆娘啦，係啦，瘋狂個瘋，咁就入咗廚房啦咁樣。咁嗰日睇留言定係咩咧？我覺得幾有趣。個朋友話：你真係由一個熱廚房走去另一個熱廚房。咁我覺得都真係而家個廚房都真係幾熱㗎。咁所以都幾有趣。原來10幾年前已經註定咗我係要喺熱廚房嗰度咧先可以生存得到嘅咁樣。今日係8個，喺呢啲關鍵嘅時候，一粒都唔好嘥。今日係第幾日啊？對我嚟講已經唔知第幾日啦，係日日都做。介紹下呢個叫山蘇，有人話喺將軍澳公園見過，咁就我未見過將軍澳公園。咁呢隻山蘇咧就係台灣其中一種比較特有嘅菜咁樣啦嚇。豆豉鯪魚加蒜蓉炒冇得頂，港台兩溝。呢隻手係嘢定係精貴啲水辣親，冇獎牌嚟嘅，獎牌嚟嘅。學踩單車都一定要撲啦，係嘛？我又唔識踩單車啱㗎啦。不過今日去街市個個都問我，好尷尬。哎呀，唔得添，唔得，唔好用。啊，點解我連我沙爹牛都揾唔翻嘅？哦，喂！还有3位没到，还没到。今天是5盘，对不对？对，还有一个是胡萝卜，我帮你，我跟你一起出去。哎，而家唔知我哋有10幾道菜，哇！我有10幾道菜，我而家大概去到我哋去咗7道，咁就預備去蒸魚。好似啱啊！我哋咪預備要炒個蟹肉啦。
唔該，貼補成功啦，阿老爺，俾個面，俾個面。總結一下，我就覺得好雞啦，今日我出唔齊餸，我就覺得好唔滿意㗎啦。跟住個菠蘿包今日要翻手做，即係總之都係嗰啲唔應該錯嘅嘢就會錯咯。咁擔憂一定有嘅，因為又係新地方、新行業、新技術，乜都新，連 problems 都係新嘅，係啦，即係所有啲嘢都唔識嘅，根本就係老老實實，點會識做餐廳嘅啫？即係點會識做廚嘅啫？咁一路都係一邊做一邊學，咁當然已經我走少好多冤枉路啦。咁但係都係從錯誤中學習咯。咁但係人哋唔係俾錢嚟等你學嘢㗎嘛，大佬啊，係嘛？學費你自己交啦，唔係佢幫你交㗎嘛。因為開始有啲聲沙，唔係因為講可能因為講嘢大聲，因為廚房裏面都嘈啦。咁但係最主要係我身體一路都係好得意嘅，即係咁大家都知道一定會有個 indication 㗎嘛。咁就係聲沙，即係無端端聲沙就係一個你身體可能有啲攰啦。呢一刻腦裏面諗緊係咩咧？聽日快啲訪問完要備賽 ，sorry， 係啊，如果唔係更加夜翻屋企啊！嚟，我換衫啦，係。梗唔得啦，雖然我裏面嗰個係運動裝，係唔係陳淑裝？係好懶啊，喂，sorry，hello。歡迎大家，多謝大家今日嚟到啦，紅面咁啊，同呢台咧，因為之前同我慶祝過生日，佢哋嚟過，係咪同之前改變咗好多啊？新鋪啦，咁啊可能有好多嘢做得唔係幾好啦，咁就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多包涵。好，係咪 good show 係嘛？喂，自己同自己啊 good show， 好，今日都係梅艷芳、張國榮，加埋我要冇啲咁嘅事。冇，係瘋癲個瘋，係啦。咁我去嗰邊先啦。喺台灣好難食得好好食嘅叉燒，即係我諗係有佢材料啦，到佢整法喺台灣都好難有一個類似咁嘅情況。再加上佢呢個係第一刀喺台灣，我諗你同台灣嘅街市講買第一刀，佢哋都未必當會識得呢樣嘢。咁呢樣係非常之中國南部嘅廣州文化再傳到落香港而發揚光大一樣嘢，所以能夠今日喺台灣食得到係好令人感動嘅一樣嘢。感動。哦。揮手 ，hello， 揮手語係嘛？佢同我揮手 ，hello baby， 我幫大家開啦咁，好唔好？港式嘅家鄉嘅味道，用一種 fine dining 嘅 presentation。其實由第一道前菜嗰個甜醋豬腳薑啊，好有嗰個感覺，即係我哋久違嘅味道啊！呢一台其實咧都算係試過 Tanya 開鋪之前嘅好多次嘅試菜嘅飯腳嚟嘅，咁所以見到我哋之前一路有試過嘅菜式咧，一路進化，好粗感動，假咗，即係嚟咗呢度食 Tanya 煮嘢都2年幾嘅其實，咁所以就係終於係開到鋪呢件事咧，我都覺得好神奇咯，因為初諗住去佢屋企啊，都係hea下玩下啊，咁諗住都係佢煮下住家飯啊，認真開鋪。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嚟嘅，好 surreal， 即係好唔真實啊！即係真係只不過
我連我自己都會問3年喎，你唔係啊嘛？即係不斷問你得唔得㗎？即係一路係咁問自己。有一件事我覺得好 high 嘅咧，就係炒菜啦！哇，一路熬住個鑊，一路係咁炒，哇！炒個通菜嘅時候咧，係 high 到一個點咧。嗰一下我係覺得，就算流幾多汗，要用幾多力，同埋係即係有幾熱，我都覺得係好 high。因為嗰件事你係已經你睇到你係將個菜係發揮到淋漓盡致，咁跟住咧個客人係一定會食得出嗰個唔同嘅。咁當然啦，唔係話我技巧好啦嚇，只不過係即係嗰種痛快，即係。我嗰一刻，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做緊中菜咯。嗰一樣嘢，我覺得係一個階段咯。黐線，係咪神經病咧？即係議會就離開咗4年啦。咁過嚟都過咗3年啦，咁係咯，有啲意外咯嚇，真係好其實好意外嘅，咁就都有啲壓力嘅，即係以前身份好多重疊，咁有陣時又做下議員啊，走去做下舞台劇啊，跟住有陣時又要打官司啊成咁樣，但係嚟到呢一刻啊，我原來可以真係終於專心做一個角色啦咁。咁當然你而家 run 一間餐廳，其實都仲係有好多角色啦。咁但係叫做即係我係真係一個地方裏面做好一件事。咁我人生都唔係成日有啲咁樣嘅機會嘅。咁我覺得而家嚟到呢一刻有咁樣嘅機會，反而可能我唔知係一個挑戰啦，定係一個享受。但係起碼到呢一刻我好享受。咁跟住媽咪就話唔好咁辛苦啦。我話唔辛苦都有啲困難嘅，不過至少我好開心。咁即係我講得出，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嘅。咁但係回頭想，好難得。我嘅開心係嚟自我因為覺得我只要做好，佢哋一定會出嚟。我好希望佢哋可以喺度食一餐飯，安樂茶飯就係咁簡單啫。佢哋一定係我嘅貴賓。我覺得佢哋一路都冇放棄我，我哋冇條件放棄。我哋至少有自由，我哋有咩條件放棄啊？因為台灣好有文化啦，咁我就好想改一啲配合翻呢度，即係有啲文化嘅感覺啦。咁嗰陣時咧就諗緊咧，就有4個字突然間跳咗出嚟嘅，就叫別來無恙。中文真係好神奇，就係佢係一個問候，即係佢一個問題都係一個答案。咁我已經覺得呢樣嘢好好啦。咁我亦都預計呢度會有好多重逢啦。跟住即刻已經有朋友講：哇，梗係唔得咯！我咩事唔得啊？唔嚟就冇事喎，你話得唔得啊？我話哇！咁大件事，別來就無恙。我話係喎，死火。咁但係咧啲翻譯就開始翻嚟啦。第一個咁就話咁 How are you 咧？我話係你想問候我啊？咁樣好啦，咁嗰個唔用得。但係另外一個咧就好得意啦，即係用 message 啦。我諗到啦，不過唔知好唔好咧？即係因為我配合翻佢嗰種斯文嘅狀態啦，係啦，叫做 I'm fine dining。